Hello， 歡迎嚟到 Toronto 雖然我係 Andrew。上一條片咧就介紹咗一間70零萬叫價嘅 townhouse 俾大家啦。咁有朋友留言咧就係話，可唔可以介紹一啲呢個 price range 嘅屋俾大家睇一睇啊？得，冇問題嘅。咁今次咧就揾到一間都係叫價70幾萬，但係咧就係 semi detached， 咁可能人多就可能地方要大少少啦咁樣。而至呢一間咧就係4個房嘅添，等大家一齊睇下，希望你哋都中意啊！今日為大家介紹嘅呢一間半獨立屋咧喺 Stouffville 19街夾9街，4+1睡房，3個洗手間 ，basement 完成咗啦，車房泊到1架車 ，driveway 嘅一邊咧就鋪咗 interlock， 仲可以加多1架添。2025年嘅地稅大約係4272蚊，2007年建成，根據 MPAC 面積大約係1576尺 ，lot size 大約係24.6尺乘85尺。入到屋玄關位大約7尺半闊，換鞋一流啦。左手面呢一道門咧就係出車房嘅，好多時候出車房門咧就會喺條走廊嗰度嘅，但係呢一度咧就係喺個玄關位，所以出入污糟嘅話咧都唔會整污糟間屋咯。Townhouse 半獨立啊，都比較少換車房啊。嗱，呢個車房門新淨㗎。有陣時咧啲車房都短啲嘅，但係呢一度睇到啦，泊完車之後仲有位擺下垃圾桶嘅。同大家睇一下飯廳啦，呢一層咧就8尺樓底，用咗實木地板嘅。飯廳面積大概係10尺乘10尺半。同大家提一提嘅就係呢一層咧，除咗做咗 portlight 之外咧，仲做埋平 ceiling 㗎啦。輪到家庭廳啦，面積大概10尺乘13尺。大家見到啦，放咗張按摩椅啊，都仲有好多位㗎。呢一間屋 overall 嘅間隔咧都唔算多走廊位嘅，再加埋呢種 open concept 嘅話咧，現場我都覺得係闊落嘅。櫥櫃就係 builder 嘅實木啦，另外台面就係 vinyl 嚟嘅。同大家睇個 condition 啦，櫥櫃咧就有啲用過嘅痕跡啦，但係就唔係爛咯。咁如果你想換嘅話咧，都唔使成個換㗎，有啲公司係可以幫你翻新㗎。輪到早餐位置咯，人少少食飯，有一個9尺乘8尺7嘅 breakfast area 嘅。backyard 就唔算好大，但係如果係唔中意剷草嘅人咧，就真係發達啦。同大家上2樓睇一睇啦，嗱，呢度就係 semi detached 嘅好處啦，側邊都有窗㗎。同大家睇一睇第一間房啦，呢個房嘅面積大概係9尺乘7尺6。隔離第二間房就大啲啦，9尺乘11尺。而家屋主將雙人床咧就放咗做3邊落床嘅，都仲有位擺到書台㗎。嗱，我試過係開到道門攞到衫嘅，唔使擔心。2樓呢個洗手間咧就係3間房一齊 share 嘅。呢一度咧有道門分開，所以咧真係有人用緊洗手間嘅話咧都唔會阻住其他人嘅。第3間房面積大概10尺乘10尺。半獨立屋有4間房，再加埋都唔係細嘅話，呢間如果仔女多嘅話都啱用㗎。輪到主人房啦，面積大概14乘12尺。主人房咧都有一個 walk-in closet 嘅，就係而家右手邊閂咗嗰道門，入邊因為好多嘢，但係我知道咧面積大約係5尺乘5尺咁上下。最後咧同大家睇埋主人房嘅洗手間啦。Powder room 嘅位置咧就係喺玄關位嘅隔離，一齊睇下。最後咧仲同大家睇埋個 basement 啦。basement 做咗 portlight， 平 ceiling， 乜都齊晒。而家直望呢道門入邊咧就係洗衣房同埋機房嚟嘅，因為入邊啲私人嘢我就費事影啦。呢一間屋咧，同上次介紹嗰間咧真係好近嘅。嚟緊 weekend 咧都有 open house，咁如果睇開一間嘅時候咧，還都係啦。咁我睇埋佢啦咁樣。附近環境咧都係去到條 main 街嗰度就有好多店鋪啦，例如 Metros、Longo's、Snowfields、Walmart， 大概係7至到9分鐘到。向翻南邊 Markham 方向，唐人超市20分鐘。
最近嘅火車站6分鐘啦，去404嘅話向翻西邊行16分鐘就到啦。頭先提過啦 ，Main Street 就係 Stouffville 入邊最主要嘅一條街道嚟嘅，食嘢啊、買嘢啊呢條街就好多噶啦。最近 Stouffville 嘅 Plaza 就 Markham Road 同埋 Hoover Park 啦，即係 Walmart 嗰個 Plaza 啦，都有幾間大嘅零售店鋪嘅。要去食唐人嘢嘅話，要去翻 Markham 噶啦。Markham Road 一路打落去，由 Castlemont 開始 Burr Oak 十六街11至13分鐘，全部都係好多亞洲嘢食嘅。要去行公司嘅話，向翻南邊少少 McCowan 同埋 Highway 7方向咧，就係 Marfield Mall，大約係車程20分鐘到。附近最近嘅公園2分鐘，如果係夏天行去嘅話咧，9分鐘就到噶啦。再遠多啲嘅話咧，就有一個棒球場啦，同埋一個 golf 場，大約就係8至9分鐘到。喺 Stouffville 亦都有一個 community centre 嘅喎，泳池啊、溜冰啊、圖書館啊、做 gym 嘅地方，大約咧就係4分鐘到嘅啫。輪到學校，小學 Wyndham Village， 中學 Stouffville， 根據 Fraser Institute， 小學排名589，中學排名178。輪到價錢同地址，呢一間個地址咧喺下邊 description 都揾得到。呢一間個叫價就789000，1月20號收 offer。根據我調查啦，2025年12月有一間半獨立屋賣出，3房3廁，Basement亦都係完成咗嘅。2025年嘅地稅咧，佢就係4704蚊，賣出價錢就945000。如果你想要更加詳細嘅資料嘅話，可以俾你 email 我會 forward 俾你。好多買家當佢喺買到間屋嘅時候咧，個心入邊啊或者個腦入邊咧都會點樣去設計間屋會好啲。咁最首先有一樣就係一定係顏色啦咁樣。另外一樣咧就係擺位啦。究竟間屋呢度擺啲咩好啊？或者睡房應該點樣擺好啊？咁樣擺位呢啲嘢就真係冇話啱唔啱嘅，真係好個人嘅。但係有一啲嘢咧就真係唔係話你想點擺就點擺噶啦。例如咧風口呢個位置啦。呢幅圖咧就係喺地下邊影翻上去出風口嗰個樣嚟嘅。點解咁緊要咧？嗱，呢一個係出冷暖氣口噶嘛。用翻呢一間屋嚟到做例子咧，呢一間房見到窗同埋張床嗰度中間係有少少罅喺位度嘅。原因一就想一邊落床啦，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要留翻個位俾佢出風啊。如果你張床或者係啲家私擺咗喺佢上邊嘅話咧，你 block 住個風口咧，間房就會冇咗冷暖氣㗎咯喎。呢一種問題咧可以點樣解決咧？嗱，認真解決嘅話，就係攞翻呢一張相嚟做例子啊。其實呢個風口咧，只要你喺個 join 嘅中間入邊，你係前後咧任你點改都得。但係要做嘅咧就係你首先要補翻舊嗰個窿啦，同埋你要開一個新嘅窿俾呢個風口嚟嘅。絕對有機會係要鋪嗰啲地板嘅。哇！為咗個風口有冇啲平啲嘅方法？有，我喺網上面咧揾到呢一樣產品，佢就係將個出風口咧唔需要改嘅情況底下 extend 出去嘅。又都喺網上面咧，我亦都揾到一條片咧，就係呢個 YouTuber 咧，佢係買咗呢一個出風口，而佢擺嘅地方咧就係擺喺一個鞋架嘅下邊。根據佢講咧就 work 嘅。喺 description 嗰度咧就放咗呢一位YouTuber 嗰條 link 噶啦。咁如果詳細嘅話，你可以去睇一睇。不過有咁，如果你係諗住將張床放喺上邊，然之後褪個出風口嘅話咧，咁啊睇下你張床有幾大，同埋你諗住喺邊一度出風啦。呢一個 extension 咧，佢已經講咗噶啦，最長都係去到33寸嘅啫。如果你諗住喺張 queen size 嘅右手邊褪到去左手邊嘅話，呢度已經60寸噶啦，所以就其實唔係好 work 嘅。但係如果你褪到去床尾咧，假設個出風口係喺張床嘅中間底部嚟講嘅話咧，你向床尾嗰邊褪咧，都有機會咧係可以褪到出去張床嘅外邊，咁啊有翻冷暖氣嘅。咁如果呢個出風口亦都俾咗唔少煩惱你嘅話咧，希望呢一個小 tips 可以幫到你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我今日嘅介紹就到呢一度。中意我 channel 嘅話，可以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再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就可以收到我最新嘅消息啦。我每個月都會轉發由多倫多地產局公佈嘅 Market Watch Report， 有興趣嘅話可以俾你 email 我可以 forward 俾你。如果你而家係考慮緊買賣房屋，想揾人俾個意見，可以聯絡我會盡快覆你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